好似係 sample paper M2 第二條。咁佢就話有個 snowball，即係一個雪球啦，咁啊係一個 sphere 嘅形狀。咁佢會溶緊嘅。嗱，溶緊嘅話咧，你一定要知道咧，其實即係意思係佢減少咗個 volume 啊，佢 volume 減少咗。嗱，你溶緊即係應該少咗啦，係咪？咁你少咗嘅話，咁即係我哋如果將佢轉做 rate of change 咧，應該就會係一個 volume 會轉啦。OK， 一個 volume 會轉咯。係啦，我哋就叫 dv。咁 d 乜嘢咧？其實你即使你唔知道啦，即使唔係喎，我好少做 rate of change 喎。咁你望望後面啦，佢 per second 嚟嘅，per second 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就應該估到咧，其實 dv/dt 嚟㗎。咁通常如果佢話一個 constant rate，咁啊而佢又冇話 with respect to 乜嘢咧？即係通常啲新啲題目，通常佢會話，佢可能會乜乜 decrease at a constant rate，或者可能 increase at 某個 rate，而佢又冇講話去 respect to 乜嘢嘅話咧，通常就係 dv/dt 嚟嘅。咁啊，今次佢話溶緊冰啦，即係溶緊個雪球啦，咁所以佢應該係一個負數嚟嘅，負數嚟嘅，因為少咗啊嘛，少咗嘅話，我哋個 rate of change 就應該係-4個 cm cube per second，-4個 cm cube per second。咁呢樣嘢你應該要一開始即係臨做嗰陣時咧，一開始諗定㗎啦。咁點樣諗定咧？就係基本上通常做 rate of change 都係㗎啦，簡單題目又好似呢條就算簡單嘅。咁如果你見到可能後面少少難啲題目咧，咁基本上都係同一個諗法，就係基本上一開始你見到個 rate 就寫咗先。好啦，咁佢就之後就話啦，當個 radius 係5嗰陣時，個 rate of change 又係幾多咧？嗱，我哋翻譯咗條問題，想問乜先啦？因為好多同學咧都唔係好知其實想問乜嘢。咁佢話當個 radius 係5，個 rate of change of radius， 嗱，用翻頭先個道理啦。rate of change of radius 即係個 radius 變緊，所以我哋就需要研究 dr/d 一樣嘢。咁而都係嗰句啦，咩都唔講，咁即係 time 咯，所以就 dr/dt 啦。咁而到最尾佢就話當個 radius 係5嗰陣時，咁所以我哋就會動一動佢，就會最後就代 r 叫做5，r 叫做5。OK， 係啦，咁我哋關注佢先啦。咁啊真係做落去嘅話，點樣做咧？咁首先啊，佢話溶緊冰嘅話，其實你應該都要諗一諗 volume 條式係咩先 ？volume 條式係咩先？咁啊，如果你科學裏面有學啦，即係4/3 πr 3次就係 sphere 嘅 volume 啊嘛，因為佢話咗俾你知係 sphere 嚟嘅。咁啊，透過 d 咗啦，可能 dv/dr 啦，因為右邊係 r 嚟嘅 dv/dr。咁啊，其實應該就叫做4πr square 嚟嘅，4πr square 嚟嘅。好啦，咁然後啦，題目想揾 dr/dt， 咁而佢又俾一個 dv/dt 你，同埋我哋計咗個 dv/dr 你，咁點樣諗咧？點諗咧？嗱，咁啊總言之，其實你知道答案係 dr/dt， 要揾 dr/dt， 我哋就需要係 in terms of 頭先我哋嘅呢兩個 data。咁邊兩個啊？第一個分別就係個 dv/dt 啦，而第二個就應該係我哋嘅 dv/dr。我哋係需要 in terms of 呢兩樣嘢。咁我點樣去寫咧？其實你發覺中間多咗個 v 嘅，多咗個 v。咁如果我哋畫個圖啦，譬如畫個關係圖啦，嗱可以唔使寫出嚟嘅。不過我即係我當你哋唔係好識咁樣去解啦。咁啊，如果我哋想揾 r 同 t 關係咧，咁啊即係 r 我哋就會類似係虛線一個 t 啦，係啦，咁啊代表緊我哋唔知個 relation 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知道 r 同 v 嘅 relation 咧，咁啊通咗呢條路啦。而我哋知道 v 同 t 嘅 relation 咧，咁呢條路都通咗啦。而事實上我哋知唔知嘅咧？知道嘅其實，因為 dv/dr 已經出現咗噶啦，喺我哋頭先做嗰個範圍裡面，呢個已經有噶啦。所以我哋就知道咗 dv/dr 係乜嘢。而 dv/dt 即係第二條路係乜嘢咧？第二條路係呢個係我哋嘅第二條路。咁啊，而 dv/dt 你會發覺上面我哋已經知道咗噶啦，叫做-4嚟嘅。咁所以 dv/dt 都 OK 咗噶啦，咁而我哋點樣架構我哋嘅 dr/dt 咧？其實就只需要將佢寫翻好似我哋行路徑咁啦。咁啊，如果我哋由 r 想經過即係想行係 t 嗰陣時咧，其實你就會諗 r 你行咗去 v 先咪得咯。OK，r 行咗去 v 先咪得咯，再由 v 行翻去 t， 即係個諗法就好似我由屋企上翻學校，但係上翻學校之前咧，我哋係會經過個公園嘅假設。咁我哋由學校同屋企嘅呢條路咧，咁啊經過公園，其實我哋經過公園先再學校，咁啊等於就係由屋企去到學校咯。OK， 即係個中間站咁解啫嘛。係啦，所以我哋個 dr/dt 咧就會寫做係叫做
dr 去咗 dv 先啦，去咗嗰個公園先啦，再去翻個學校就係 dv dt 啦。咁個 idea 就只不過好似即乘即除個 dv 咁解啫。咁而 dr dv 其實就同 dv dr 咧係分子分母關係嘅啫，即係1/4關係，就係4 pi r square 分之一啦。因為我哋知道 dv dr 係4 pi r square，所以 dr dv 就係1/4 pi r square。咁而 dv dt 就一早講咗㗎啦，叫做負4，咁啊即係咧就叫做 pi r square 分之一多個負喺出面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只不過係 dr dt 啫。問題就問緊，當個 radius 係5cm 嗰陣時，個 rate of change 係幾多？所以我哋最後啦，所以 dr dt 代翻個 radius 係要5嘅話咧，應該就叫做-1/π乘翻個5意思，將個 r 代咗做5，咁啊所以答案就叫做25π分之一多個負喺前面。OK， -1/25π。咁啊，通常我哋就最尾寫個結論啦，就係個 rate required。OK， 個 rate required 咧就係-1/25π啦。而單位係乜嘢啊？單位就係諗下啦 ，radius 單位係咩先 ？radius 就係 cm 啊嘛。點解啊？因為如果係 volume 嘅 cm cube 嘅話，咁我哋咪知道嗰個叫做 radius 單位應該係 cm 嚟嘅，應該 cm 嚟嘅。咁所以首先一個 cm 先咯。而時間係咩啊？一早都係講噶啦，佢係 per second，咁就照跟做 per second。咁呢條就係咁樣啦。